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到鹽田中清路，再睇一個半山嘅豪宅望神府。咁望神府啦，亦都係今年年尾就交樓噶啦，價錢啦會比棚稅啦平少少。依家賣緊嘅積數啦係89平嘅3房，講緊咧係320萬左右噶。咁仲有106、109、112嘅4房，講緊嘅係喺380萬左右就買到噶啦。其中有112、109嘅南北通啦，係非常之好嘅戶型。我哋陣間上去睇睇。我哋嚟到咗營銷中心24樓嘅沙盤，有7棟住宅啦，咁有3棟咧係會遷嘅，即係賠俾原村民嘅。咁另外啦，有一棟啦係複式嘅別墅產品啦。另外有3棟正常喺度賣嘅，分別係1棟啦、2棟啦、3棟。OK， 咁一棟我哋賣緊嘅4房嘅產品，106同埋112嘅各2戶。咁電梯啦係有2梯4戶噶嘛。咁2棟嘅話咧就會有89嘅3房2戶，同埋啦109嘅4房2戶嘅。咁去到3棟啦，見到矮少少啦，因為佢層高啦，最高係淨係得16層嘅啫。佢分別係賣3戶嘅。128同埋129嘅積數嘅，價錢總價會貴少少，係460萬左右。其餘啦項目本體啦會有一個幼稚園嘅，同埋啦會有2棟嘅細型嘅商業廣場，8棟同埋9棟。咁7棟呢邊就係我啱先講嘅複式別墅啦。6棟呢邊啦，回遷房啦，同埋5棟啦，同埋4棟啦，都係回遷房嚟嘅。好，我哋嚟到24樓示範單位嘅樓層，2個電梯啦，4戶。OK， 我哋睇睇106嘅4房，朝南向，係一個經典嘅一個樹廳造型啦。開間啦，大約係有4米左右嘅。咁106做到4個房，我哋都知使用率應該比較高㗎。露台啦，有差唔多6.4米嘅一個長度㗎，連埋到第一間房㗎，睇到全山景，同埋樓下嘅幼稚園都睇到。遠處啦，我哋都望到海景。OK。呢個餐廳位啦，擺個4到6個人嘅圓台冇問題啦。我哋睇睇依家廚房呢個交付嘅標準先，睇下廚房嘅一個配置啊，抽油煙機同埋食爐同埋洗碗機都有嘅，米八嘅一個櫥櫃啦，同埋星盤都有嘅。好，我哋睇下第一間房先。我入到嚟啦，左手邊我哋睇到呢間房比較好嘅就冇飄窗嘅，咁連埋客廳嘅露台，當然係南向啦，擺到個1.5米到1.8米嘅床冇問題嘅。見到我哋第一個廁所，客廳嘅廁所啦，乾濕分離。咁見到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都大概得6到8個平米嘅。咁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1.8米嘅床冇問題啦，跟住同客廳嘅露台一個朝向啦，南向，睇到山景。望遠啲可以睇到海景嘅。全屋啦都會有中央冷氣嘅配置嘅。好，我哋睇下主人房配嘅一個廁所，乾濕分離啦，位置都算闊嘅。但係最後一間房咧就會有啲細喎，可能唔啱做書房同埋
工人房咧會比較好啊。而且呢度望出去啦，會有移動嘅一個遮掩啦。好，106嘅4房。好，我哋嚟到112平嘅4房單位。112嘅4房咧，做咗一個橫廳嘅設計。入門嘅左手邊啦，用起呢個飄窗嘅面積啦，我哋做咗個客櫃。入門嘅右手邊啦，就係一個 L 型嘅廚房，梗廚嚟嘅。橫廳嘅設計啦，佢嘅露台嘅位置啦，係會更加大，即係我哋睇出去嘅景觀啦，同埋景色啦，會更加靚啲。因為大概會有6米嘅一個開間。南向我哋遠處可以望到海景嘅，鹽田港嘅海景。樓下啦就係望神府自大嘅幼稚園。美中不足嘅啦，就係呢度會有些少遮掩，其他戶人家嘅。美中不足嘅啦，就係呢度會有一小嘅遮掩。呢個係106戶型嘅。餐廳位啦，可以擺到6到8個人都可以嘅。咁呢個戶型啦，最大嘅亮點當然係南北對流啦。呢度開咗窗嘅話，就可以做到對流。咁呢邊係北向，咁望到對面嘅主體樓啦，係彭帥半山雲景嘅主體，同埋梧桐山嘅山景啊。好，我哋入去睇睇房嘅樣。好，第一個房咧，佢做咗一個書房喎，望出去都係朝南嘅方向。咁呢個空間都好大嘅，如果我哋做床嘅話，可以擺到個1.5米到1.8米都得㗎。第二個房北向嘅，示範單位擺着嘅係一個1.4米左右嘅床。見到咧，若果用埋呢個樓盤嘅飄窗嘅話咧，會有更加大嘅面積㗎。咁第一個廁所乾濕分離啊！好，我哋睇第3間房，示範單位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。同樣啦，示範單位都會用埋房入面嘅飄窗，做一個床嘅拓展啦。咁呢邊望出去北向，亦都係彭帥嘅主體樓。主人房咧，1.8米嘅床啦，同埋做嘅訂製嘅衣櫃啦，全景觀嘅南向嘅景色。主人房嘅方向啦，都可以見到海景嘅。入到嚟，我哋睇到主人房嘅廁所，係比客廳嘅第一個廁所啦會大啲嘅。咁都係明窗嘅，望出去都係有山景嘅。OK，咁112嘅戶型啦，係比較黃牌。大概折頭嘅價錢係390萬左右。好，我依家喺園林喺4樓空中花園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。望神府依家啦，89平啦，淨係要320萬左右啦。咁最平嘅單位。咁如果我哋買4房嘅啦，喺380萬左右，其實係比隔離嘅彭帥啦係
平咗好多㗎。隔離嘅彭帥講緊4房係要450萬左右㗎。咁呢個380萬嘅價錢喺嗰邊淨係買到個3房。咁當然兩個樓盤啦各有優勢啦，可能喺品質啊各方面嘅口碑啊彭帥會好啲啊。咁跟住啦呢個盤啦，如果大家係想置業嘅，或者喺深圳買第一套，亦都唔想太貴嘅，出入都方便。包括去蓮塘口岸同埋去羅湖口岸，我哋搭乘呢個8號線嘅深愛高中站，淨係講緊7個站左右嘅啫。咁去到甚至乎去到福田啊、後海都可以。咁我哋假期如果想去大小梅沙，咁如果呢啲沙灘嘅話呢，我哋唔想揸車或者係搭車咁塞車嘅情況，我哋搭深愛高中站呢，淨係講緊3個站左右就到㗎啦。依家大小梅沙係開通咗地鐵嘅。好，我哋喺園林，我哋俾大家睇睇園林嘅環境。4樓嘅園林啦，對第日係比較大㗎。咁依家仲喺度建設緊，咁準備緊交到年尾俾大家去用嘅，所以依家都趕工嘅。網上睇下呢一棟啦，就係一棟樓下嘅公共空間啦，佢做咗一啲俾大家共享嘅一啲書台啊，同埋娛樂嘅生活嘅設施啊。我哋啱先講到2棟係有89平㗎嘛，1棟係得4房㗎嘛。好啦，望上少少，呢邊係3棟，3棟係賣緊大積數嘅128平嘅，係得3戶嘅啫，一層16層高，400幾萬。呢邊係梧桐山嘅山景。咁嗰邊啦就係啱先講嘅一個匯遷啦，後邊仲有一個複式嘅別墅，呢度睇唔到。呢度係4棟啦，都係匯遷嘅。好，望神府我哋睇到呢度，咁有興趣過嚟睇嘅，我哋預約啦。